收住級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咁今日我嚟到泰國嘅第57日。咁今日咧個場地大家都似人相識啦，冇錯，少少嘅支線上嘅交代啦。咁其實 Johnny 咧個頻道咧就有好多大大小小嘅任務同埋支線嘅。咁平時嘅任務就係每日日更啦。咁另外一啲嘅支線就係例如我同女仔去街啦，或者係同突然其來揾我嘅朋友啦去玩去體驗。做翻個旅遊人嘅身份，咁今日分享乜嘢呢？就係分享我哋嘅學生嘅支線啦。咁其實 Johnny 而家大大話話咧就上咗第11日堂，咁今日晏啲就會上第12日堂。咁 Johnny 就想分享一下我1到10日嘅課程。咁點解分享呢？因為咧1到10日我哋已經學完咗一本書啦，冇錯。呢本咁厚嘅書呢，就用咗10日嘅時間就學晒。咁就變相而家 Johnny 有少少基本嘅泰文啦，同埋基本嘅交流都應該係可以掌握嘅。咁只不過有時 Johnny 係記唔到啦，就咪帶啦嚇。咁所以呢，就變相學咗就等於好似冇學咁啦。咁而家呢條片呢 Johnny 就會講下我呢10日嘅少少嘅課程嘅經歷啦。咁同埋有邊啲位置令到 Johnny 覺得困難啦？咁首先一開始咧，其實呢個課程咧就即刻係教呢個嘅拼音嘅。咁佢由單字嘅拼音啦、單發聲嘅聲母去拼音啦，跟住之後咧就變到組合啦。咁之後就尾音、首音啦，跟住之後再如此類推，變到一串好長嘅，好似雞腸咁嘅嘢啦。嗱，俾大家睇睇啦。最後咧就會變到咧好似咁樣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冇錯，全部好似雞腸咁嘅嘢咧。咁呢個就係 Johnny 覺得最難嘅位置，亦都係 Johnny 而家第11日嚟講咧，仍然都係未掌握嘅。咁我唔明咧點解咧嚇，大家拼音咧拼得咁快啦。咁首先 Johnny 就都唔怕同大家講啦，其實 Johnny 英文都係有限公司嚟嘅。咁英文嘅拼音咧 Johnny 都唔識啦，普通話拼音亦都唔識。可能因為 Johnny 有呢個嘅先決條件嘅關係咧，所以就令到我哋而家泰文拼音上邊咧拼有少少困難。如果觀眾嘅你咧有咩拼音咧嘅小 tips 咧，亦都可以下邊俾個 comment 我，真心，因為 Johnny 都好需要想令到自己更加快拼到音。咁呢個就係課程嘅開端啦。咁開端嚟講對 Johnny 就有少少唔係咁順暢。咁去到後邊咧就會教一啲嘅基本嘅問候啊、時間點講啊。再要教一啲嘅句子嘅結構啦，咁例如句子結構，我哋香港嘅廣東話啦嘅用法就會係先講嗰個嘅學校名啦，係咪？再講學校啦。咁而家就係我哋咧，好似泰文咧就會先講咗個名先，然之後先講學校。係啦，應該冇講錯 Johnny。如果有講錯嘅話就請見諒，因為有時而家咧一嚟我要轉英文嘅用法啦，二嚟要普通話用法啦，三嚟要泰文嘅用法啦，四嚟要廣東話用法咧。咁可能有時 Johnny 嗰個語法上面咧都會有少少亂嘅。咁所以如果有時觀眾嘅你咧見到 Johnny 喺影片上邊咧無啦啦講下中文變講普通話咧，或者講下英文變咗泰文咧就請呢個見諒啦。亦都唔係拋書包，因為有時嗰個腦運算唔切。咁暫時咧就係交代住咁多啦。咁呢個課程咧 Johnny 學咗10日啦。你話有冇用咧？其實都幾有用嘅。首先個價錢唔係好貴啦。Johnny 而家讀6個月，大概4000幾蚊嘅啫。咁另外佢仲會令到 Johnny 有一個嘅居留權啦，因為 Johnny 而家攞緊呢個學生簽證嘛。咁所以咧就係價錢唔係好貴啦。二嚟有學生簽證啦。三嚟咧令到 Johnny 而家同泰國嘅女仔啊可以用多少少嘅泰文溝通啦，因為咧我一個外國人嘅面孔，當佢哋預期我唔識泰文嘅時候，咁我講少少嘅泰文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都好開心嚇。咁 Johnny 都好開心嘅。咁希望 Johnny keep 住努力啦。距離聖誕節仲有2個禮拜 ，Johnny 仍然都努力嘅狀態當中。咁呢本書咧就學晒㗎啦。咁而家 Johnny 就學另外一本黃色嘅。咁一樣啦。去到未來嘅後一段嘅時間 ，Johnny 都會去交代。咁
時機成熟，等 Johnny 覺得 OK，可以開始教大家少少基本嘅泰文啦，唔一定教大家句子嘅，教大家單詞啦，例如問下幾多錢啦嚇，偷嚟啦嚇，講下去邊度啦，係咪？講下時間啦嚇，教下大家點樣氹下女仔啦，都係一個我覺得幾特別嘅畫面嚟嘅，由我去分享俾大家睇，可能都有其他人做過啦，有前者做過啦，但係 Johnny 用另外一個方式去轉達俾大家聽嘅時候咧，亦都可能係一個嘅新氣象。咁我 Johnny，如果你中意我影片，記得訂閱同埋打呢個小鈴鐺，我約同你下一部影片再見。